呢12種都唔係珠寶，都唔值錢。冰翠聽起身好似冰種翡翠，其實咧佢唔係冰種翡翠，佢係合成嘅綠色玻璃。清代老翡翠聽起身咧好似好古老，但係咧任何商家俾你哋做嘅任何證書都唔好相信，都係假嘅。和田玉嘅蒙料其實咧佢就係一個酸化玻璃，學名酸化蒙砂玻璃。貝珠其實咧佢就係攞貝殼粉壓製而成嘅，或者係用嗰種普通嘅貝殼粉磨出嚟嘅假珍珠。阿富汗玉佢嘅主要成分就係放解石同碳酸鈣，就係我哋所講嘅大理石。黃龍玉佢嘅產地咧喺雲南，係石英石嘅一種，佢嘅本質咧同瑪瑙玉水係一樣嘅。金絲玉都係石英岩製玉嘅一種，經常咧冒充和田玉嚟欺騙消費者。帝王綠玉水經常咧會攞嚟冒充玻璃種嘅翡翠，其實咧成本就幾十蚊。天山翠好多人咧會攞嚟去當翡翠去賣，其實咧佢同翡翠生得係好似嘅，但係咧同翡翠嘅價錢係相差好多嘅。二代蜜蠟其實咧佢唔完全係蜜蠟，其實咧佢係用蜜蠟嘅邊角料同埋殘次品壓製而成嘅，根本唔值錢。妙銀同藏銀其實咧佢嘅主要成分係白銅，其實一啲銀嘅成分都冇。越南沙金而家咧市面上基本上銷售都係銅鍍金嚟㗎，就算係真正嘅越南沙金，其實咧佢嘅含金量都係唔超5%㗎。你哋記得未啊？